好，各位香港朋友，今日帶你哋大家嚟到我哋珠海市中心，即係拱北區嘅一個商業中心啦。咁今日帶大家去睇嘅呢個單位呢，係我哋中安廣場一個商業綜合體即係公寓下。咁啊上下兩層嘅複式嚟嘅。咁呢個單位呢，可以話喺呢個片區嘅一個蘇租王。點解呢？因為佢嘅交通啦、商業啦非常之齊全嘅話，咁佢自己自身係有3.3萬嘅一個商業配套嘅。周邊咧有華發商都啦、華潤萬家啦，包括我九洲道啦呢種大型嘅一個商業體喺周邊嘅話，交通嘅方面嘅話咧，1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拱北口岸啦，仲有青茂口岸啦，而且15分鐘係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嘅一個口岸嘅。並且咧，大概10分鐘，亦都可以去到我哋珠海站嘅一個輕軌嘅話，咁喺呢方面嘅話，你哋都知道啦，每年嘅往返珠海嘅一個旅遊人次咧都過億嘅，所以呢個單位咧喺呢片區嘅一個出租咧，因為佢已經有現樓有人哋擺到出租噶啦，咁大概係去到3500蚊到最高7000蚊嘅一個月租金嘅。咁咧呢個單位周邊咧，亦都有好多商業體，即係好似寫字樓啊呢啲辦公場所嘅，所以呢邊就比較好租啲啦。咁投資啦嘅朋友可以睇下呢個單位啦。咁跟住我嘅鏡頭帶你哋去睇下我哋600尺到700尺呢啲單位係點樣嘅啦。好啦，而家我哋就嚟到我哋嘅示範單位樓層啦。咁咧入到嚟就可以睇得到咧，我哋有3部 lift 㗎嚇。咁呢3部 lift 咧出入咧有啲阿姨喺度即係清理嗰啲酒店房啊呢邊嘅一個被褸啦。咁呢方面就可以睇得到啦。呢邊大部分嘅一個住宅咧，即係示範單位啊，都已經出租晒㗎啦。而家入嚟我哋單位睇下裡面嘅一個狀況啦。咁首先咧呢個物業單位咧係一個600幾尺嘅一個複式。入嚟嘅話，右手邊就係洗手間啦，擺放咗一個預留嘅一個洗衣機嘅位置嘅。成個單位咧，佢嘅一個客廳嘅挑高咧係去到3.9米嘅一個空間嘅。咁一樓呢邊嘅話咧係有一個休息區，而且2樓嗰邊咧都係同樣有個休息嘅區域嘅。成個單位咧開間咧去到我哋接近4.5米嘅一個開間啦嚇，所以呢房間係好闊落，亦都比較骨子嘅。咁呢種單位咧喺呢個區域係好好租嘅，因為咧我哋頭先都講咗啦，佢喺一個成個我哋拱北口岸嚟講，處在一個商業中心對面啦、寫字樓啦，包括我哋嘅嗰個興樂庭公寓酒店啦，都係類似呢種嘅，即係好多酒店收購咗呢種物業去出租嘅，所以佢收益係比較高嘅喎。咁成個單位可以睇得到啦，佢係精裝交售，即係而家係現樓嘅一個單位啦，你唔使擔心佢即係話會有嗰啲收唔到樓嘅問題，就唔會有嘅。你即賣就可以即住。呢種單位係喺呢個區域嚟講咧，收益又高喎，連回報率咧頭先都提過咗啦，5%到8%之間。咁就睇翻你個單位，包括一個出租嘅一個情況啦。係啦，咁咧網上係可以查得到大概呢個範圍嘅一個出租收益比係幾多一價錢嘅。大部分平均係4300蚊左右。咁咧中意呢個單位嘅朋友咧，可以喺我後台私信我，我將相關嘅資料發俾你。